Let's unbox， 我係刀鋒，今日要同大家爆箱嘅就係Power Rangers Dino Megasaurus，Oh yeah！ 哇！嗱，冇錯啦，今日同大家玩呢就係呢個 Power Rangers 裏邊嘅合體機械人，亦都係咧大家廣為人知啊！呢個恐龍戰隊嘅大獸神咁啊，但係呢個係美版啦，咁所以咧尊重翻佢叫翻呢個 Dino Megasaurus 啦。好，俾大家睇睇先啊！嗱，今次咧呢個玩具其實有啲特別嘅，因為呢啲戰隊機械人嘅玩具咧，即係以我哋認知咧，一直以嚟咧都係 Bandai 推出噶嘛，咁所以我哋習慣咗咧，其實啲戰隊玩具啊、變形機械人啊嗰啲嘅系統或者嗰啲質感啊，喺我哋心目中咧都有一定嘅 standard 嘅，即係大概知道 Bandai 點樣出發啦。咁但係今次咧就換咗咧，由呢個孩之寶推出喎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孩之寶啊最出名啊個機械人玩具就係變形金剛啊嘛。咁啊，多年嘅出變形機械人嘅經驗。咁啊，究竟今次由孩之寶主理嘅大獸神，佢會唔會將嗰啲變形金剛嗰啲優點啊、玩法啊嗰啲嘢咧擺落去呢個戰隊機械人嗰度呢？咁啊，呢方面咧我都幾期待嘅。OK，Dino Megasaurus，咁啊，一如以往啦，即係鬼佬啲嘢就好實際嘅，即係令裏邊個 packing 都係好簡單啦嚇，又唔可以話係流嘅，比較樸素啲咯。好，我哋首先咧就攞個說明書，哇，得即係一張 A4 紙摺埋嘅啫喎，咁啊，不過唔使睇都知㗎啦，恐龍戰隊大獸神嘅玩具我哋都玩過好多次，咁啊應該萬變不離其宗嘅啫。好，咁啊逐隻同大家慢慢玩下啦。咁啊首先出嚟咧就係個戰鬥暴龍我跟翻亞視譯名啊。好，咁啊俾大家睇睇啦，轉個靚圈，哇有啲萌萌地啊，眼細細，大力砌，好，跟住後邊咧就咁樣話偷晒膠喎條尾。嗱，首先我攞上手講翻個手感先啦。嗱，好老實咧，就真係嗰種質感嗰啲膠啊係好渣嘅，即係令變形金剛都不如。即係我最多同你講係屬於嗰啲扭蛋級數咯。啲膠好似好渣咁樣嘅，但係我相信鬼佬玩具咧個內玩性一定係好過啲日本玩具嘅，應該冇咁易爛啩嚇。我諗點樣都好過 Super Mini Prime 嘅。咁但係咧佢有一個好正嘅位嘅，即係咧以前日版咧隻腳咧係咁樣夾死嘅，冇得喐嘅，因為佢要就合體啊嘛以前。但係呢隻咧個大髀就好似可以擘開兩隻大雞髀啊！我望一望，咁可以咧掹開兩隻大髀，咁樣咧就會企得穩陣啊！穩如泰山咁，係咯，咁企得好穩陣喎。我初頭驚佢會跌，即係就唔到平衡咁，但係咧佢隻腳咧可以咁樣壓開咧，咁食到力咧隻嘢就企得好穩咯。之後咧嗰隻手仔啦，可以上下咁喐啦，個口咧，哇！你的口很臭喎，你唔見咗隻恐龍啦？究竟係鬼鬼祟祟走嚟走去嗰隻，定係哇嗰隻咧？哇！裏邊個下巴咧見到大獸神個頭，下巴喂有兩個飛彈定係槍咁樣嘅嘢喎，幾正喎！佢點解即係好奇怪啊？即係應該有色嗰啲就冇色咯。喂，呢兩粒的咧，如果你唔係整紅色咧，會唔會冇咁礙眼咧？而家咧兩個膝頭整咗粒紅的咧，我覺得好礙眼，好肉酸喎。好，梗係2號佳麗，哇！呢個長毛象，OK， 哇！佢成隻耳仔啊、鼻啲全部係冇上色，貼紙都係冇俾你嘅，所以就唔需要擔心黐貼紙啊。呢兩個就預先黐好咗啦。呢啲都係上色嘅。但係佢耳仔度冇咗顏色咧，好流啊成件事喂，就算俾張貼紙我黐下都好啊。好，就係咁樣嘅。大笨象同以前 DX 嗰隻就差唔多咯，都係冇乜嘢可以喐到嘅，即係因為呢個係成日大獸神嘅中心位置，咁所以咧要就變形合體咧，咁所以大笨象呢隻咧
長毛象啊，sorry，長毛象呢隻咧都係冇乜可動位嘅。好啦，咁啊到呢個戰鬥翼龍啦，咁啊大獸神嘅心口 ，OK， 咁啊個心口上咗顏色嘅，咁啊啲貼紙都齊嘅。好，咁啊呢隻嘢就唔使諗啦，因為咧佢成隻空心個純粹係做個胸啊嘛，咁所以咧呢隻嘢當然冇乜嘢玩啦。嗱，咁啊對翼仔可以上下喐啦，個頭咧可以咁樣前後揼啦。Saber-tooth Tiger 劍齒虎，嗱咁啊佢尾部咧就係支雷射炮嚟嘅，咁所以咧就可以上下喐嘅。咁但係咧腳仔呢度咧。嗱咁啊，當然啦，嗱呢個上位大髀位就可以咁樣喐嘅，咁但係咧呢一節關節咧就冇咗咯，假關節嚟嘅，見佢做嗰個轉輪咧，但係其實咧佢成支膠落嘅，咁啊前後腳咧咁啊都係冇關節嘅假嘢嚟嘅。哇！三角龍 ，Oh yeah，OK，咁啊嗱呢隻嘢基本上咧就完全零嘢玩㗎啦，因為成嚿坦克車咁樣嘅，咁啊嗱，唯一就可以喐到呢條尾咯。佢呢條尾都係啲電磁炮啊、雷射槍嗰啲咁嘢嚟嘅，可以咁樣咯。咁啊亦都托賴咧，咁啊中間呢度都上晒色嘅，咁啊幾驚佢呢度唔上白色咧，就真係大鑊啦。咁啊嗰條領咧都圍咗白邊嘅。咁我哋咧就跟翻電視啦。咁啊，因為佢變大獸神之前咧，咁啊係先變咗呢個恐龍坦克先嘅。咁我哋就玩咗恐龍坦克先啦。好，咁啊，首先咧就將呢隻戰鬥暴龍咧隻手屈翻上嚟先啦，跟住咧就去跪一跪低咁啊就一就跪一跪低先，咁之後咧 OK， 哇好開心啊，好耐冇玩過啲合體機械人玩具。好，咁啊懟隻三角龍落去，跟住咧呢隻嘢咧就屈翻啲腳，跟住咧又篤落個膝頭粒的度，咁啊拖住隻戰鬥暴龍走啦。之後咧就要將隻長毛象就拆散佢，掹翻嗰個把柄出嚟。哇！呢隻要拆要掹開，哇咁實嘅喂大佬，哇勁實啊大佬，幾驚整爛啊！哇佢啲嘢咧學埋變形金剛嗰啲嘢，哇實到咧黐線嘅。咁啊俾少少勇氣啦，就啪一聲掹翻開啦。好，咁啊，即係將嗰隻手咧就屈到咁樣啦，咁啊就可以咧裝上去個背脊嗰度，咁啊見到兩個棘位啊，咁啊一嘢懟落去先，跟住咧就塞翻兩支槍仔，好，跟住咧夾埋隻雀落去先，嗱見到咧隻大笨象腳後邊咧呢度啊有個隙嘅，咁啊勾翻落去隻雀嗰個肚腩度先。好，咁啊最後啦，咁啊勾埋嗰個大笨象頭咧，喺呢個暴龍嘅心口嗰度，哇好實呢個位，咁啊變成呢個咧恐龍坦克啊，咁啊個造型係比較硬嚟啲嘅，咁冇計啦，都成30幾年前嘅設計，OK 啦，即係叫做令嗰個大獸神多個玩法咯。我哋係咪要跟翻電視啊？要咁樣慢慢起身先好，之後咧就屈翻靚個頭先。哇！嗰隻咬鬆啊，成日都跌嘅。好，跟住咧就三角龍。好跟住咧就掹走呢個哇實到癲嗰啲位，掹走呢啲嘢先。好嗱，整翻好，跟住隻雀咧掹落嚟。跟住呢條尾就咁嘅啫，因為以前 DX 嗰條咧呢條尾個尖可以咁樣再拉多一截落嚟，咁啊呢個就簡化咗冇咗啦。好，之後咧個拳頭咧就哇好實啊，反落嚟，呢邊咧又反落嚟。好，跟住咧頭先嗰兩支長毛象嗰啲槍咧就塞翻落去背脊。好，咁啊之後咧換翻個靚仔頭先，咁啊打開個心口，跟住咧呢個咁滑稽嘅龍頭咧收翻落去，跟住打開隻角，哇名場面出現啦，咁實嘅喂
OK， 哇，有啲實啊！好，最尾啦，哇，翼龍出場啦，收翻好個頭，計對翼，跟住好，跟住咧嗱，大家見到啦，架底呢度咧有兩個棘位嘅，咁啊跟翻條筍咧，就哇拍落去，好卡 OK。Dino Megazord，Oh yeah！ 佢係收靚晒個比例喎。OK， 俾大家睇睇下側邊啦、後邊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咧，成隻嘢都係成形色為主嘅，即係意思就係話咧，佢用翻晒原本嗰隻膠嘅顏色為主咯。咁啊，有若干嘅貼紙啦。咁啊，望上去咧都尚算係即係好 colourful 好靚嘅，啲色都算足嘅。好啦，之後咧就試下啲關節啦。嗱，首先咧呢度可以咁樣嘅喎。好，呢度有個，可以去到咁樣啦，可以屈上嚟。好，跟住前臂呢度咧都係咁樣向上屈嘅。咁不過呢個基本嘢啦。咁之後大髀咧，哇呢度可以咁樣扭嘅。哇，斷咗骨咁樣啊！係咯，咁呢度有一節分件咧就可以咁樣扭嘅。咁啊，膝頭咧，佢可以咁樣斷咗骨咁樣踢咯。因為其實呢個關節就唔係俾你起腳用嘅，因為純粹係之前做恐龍坦克嗰陣時用嘅，即係本身係隻暴龍嗰個關節嚟嘅，咁所以咁樣先啱嘅嚇。隻係啦，咁啊都可以起到飛腿嘅咁樣都得，雙飛腿又護得。好啦，咁啊之後咧就玩埋個架撐，包括咧呢個長毛象嘅盾啊，咁啊仲有把劍啦，咁啊哇前邊都有雕到少少花嘅，後邊就偷晒膠咁樣，成把嘢偷晒膠，其實又冇上色。好，攞埋上身先。咁啊大獸神呼基啊，咁啊盾劍全部齊晒啦，咁啊都幾靚嘅，因為呢隻嘢就收翻晒成隻大獸神咧，咁啊腳長長啊，腰幼幼咁樣咧，咁啊出嚟嗰個樣都幾靚嘅，而且嗰個 size 都算係巨型嘅。咁啊難得今日咧就玩開大獸神啦，咁所以我亦都專登咧喺我床下底咧就揾翻當年啊1995年咧 Power Rangers 嘅 DX Dino Megazord 出嚟啦。嗱呢隻就係美版玩具嚟嘅，又冇合金成分，同埋咧好多位都係黐貼紙嘅。好，俾大家比較下啦。嗱，係咪咧新呢隻咧就收靚晒咯，成個比例就流線型好多咯。好，轉個圈俾大家睇睇啊。OK， 側邊啦，咁啊呢隻咧就累贅好多咯。咁啊睇埋後邊。嗱，啱啱講過咧，佢後邊咧以前 DX 嗰隻咧，個尾可以收多一節嘅。咁啊新版呢隻就冇得收啊，成條尾就懟咗上天咯。咁啊，但係咧新版呢隻咧，哇就收到咧好瘦好靚仔咯。咁啊，但係記得好似之前咧咩 Power Ranger 20定30週年，我唔係好記得啊。咁啊都出過隻新版大獸神嘅，咁但係咧嗰隻嘢成千銀。咁啊今次呢隻咧就平平地5嚿水，咁我覺得咧都值得入手嘅。即係如果你之前冇買到呢一隻咁啊呢一隻5嚿零水，我覺得係 OK 可以收貨嘅。今日嘅爆箱指數6分，係啊，即係嗱，首先咧，大家又要咧，即係將自己嗰個心目中把尺咧，就校一校先，因為始終呢個咧就係美國玩具啦，美國玩具咧就會將嗰個可換性咁啊會擺最頭嘅，咁啊嗰啲造型上色各樣嘢咧就比較次要少少咯，因為始終咧佢呢樣嘢個 target 都係細路仔啦，你當佢係嗰啲玩具反斗城嘅廉價玩具，咁啊始終個 target 係細路仔，咁所以咧都係以呢個耐玩性，即係講緊嗰個襟玩嘅程度即係唔會咁容易爛啦，咁同埋嗰個可換性為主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就我哋用翻我哋平時玩日本玩具嗰個眼光去睇咧，呢隻嘢就好似好簡陋即係冇乜顏色咁樣。咁但係咧實際玩起上嚟咧，我覺得係幾好玩嘅。即係我之前都講過啦，SHF 係好靚咁，但係咧就冇乜嘢，即係唔係好敢玩啊。咁但係啲美國玩具咧就可以大力好粗魯咁玩，其實都冇乜問題啦。咁啊，加上就平平地5嚿水，咁啊又有變形，又分翻開5隻咁樣，咁啊絕對可以收貨嘅。咁啊希望咧，咁啊之後都可以出多啲嘅
合體機械人啦，即係好多我都想要翻嘅，即係嗰啲大連王啊，或者係 VR robot 啊等等啦嚇，即係啲舊戰隊嘅機械人咧，我都想收翻嘅。咁啊，如果買翻日版咧就太貴，咁啊希望孩之寶可以咧就好似大獸神咁樣咧整個新版咁啊，平平地咧，咁啊我哋可以買得翻啲機械人啦。好，咁啊今集暫時玩到呢度，咁啊如果下次再有新產品有新機械人咧，再同大家開啦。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如果喜歡我哋影片，就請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同埋 like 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記住啊，買到變窮鬼，最怕你唔睇啊！我哋係爆箱兄弟。